間幾靚嘅越南餐館呢間，得意好靚。hello 姐姐，可唔可以飲埋呢杯白燒？Just be all done for you. Hope you enjoy the meal. 哇！呢個粉都幾靚呢個。係好靚嘅。I'm pretty sure it's mine。你中意嘅你可以攞埋。好啦，咁你哇！出翻太陽嚇？係啊，佢係呢度嘅 creator Thomas Leslie Harvey，咁就係 signify 佢為呢度做出嘅 contributions 咯。都好得意嘅呢個地方都好多得意鋪頭。頭先個 chocolate boutique 係咪啊？好耐冇見過呢啲英式電話亭咯喎，真係堅電話亭，唔係做緊個樣出嚟喎，真係有電話亭喎。J 唔使提子啊 ，chocolate boutique 幾得意。哇！啲提子咧？冇啊，揾唔到。粉紫色嘅樹啊，好特別啊！發現咗提子樹啦，即係嗰人專業人士咧睇又特別細緻嘅。唔係啊，係蘭頭，唔應該係一棵。哦，啲提子仔啦。成成，Jake，Jay 過嚟啊，Jay。我影低你講啲，成成你講咩話？爛藤咯，哎呀！咪你知道啲提子邊度嚟乜嘢？係咯，冇理由。全部都係提子。Jake，好，我哋呢度啦，好靚嘅草地。呢個一個War Museum 嚟㗎，紐西蘭嘅一啲戰爭嘅博物館。你真係唔凍喎！英國、荷蘭踢完波，而家紐西蘭踢波好勁啊！卡住廣告。你呢一球咧？哎呀，過咗啊！會唔會射入咗咧？哇！入咗！豬腳開波，爹哋輸波。Hello。傳俾 J J 啦 ，J J 佢。哇！哇！公公加腳，我唔使啊，入啊入啊耶！We've been waiting for so long. We've been waiting for this time to begin. We ain't getting any older. Kinda feel a little younger. Run away and embrace the day. The sun is out, won't go away. Feel the clouds on your shoulder. Touch the sky, feeling bolder. Going out, going out, going all the way. Going out, yeah, yeah. Going out, going out, going all the way. Going high, going all the way. Going up, going all the way. Going 表弟妹影相笑，耶 very nice，thank you。呢度。
Alan 呢屋企。打攪晒 ，hello。Hello。嗰隻呢個係 Bubble，佢就好老㗎啦，佢12歲㗎啦。12歲啊？呢個係啊。佢中意啲。估唔到紐西蘭真係會養羊嘅喎，睇下。原來羊係寵物嚟㗎。唔知喎，定係佢真係有人養羊，好搞笑啊！係啊，真係會啊！師傅圓通子都係咁啊，養啲羊食啲草嘅，真係搞笑啊！呢個 JJ 生日嗰個啊，好似一樣好靚啊！呢個咩嚟㗎？呢個毛源 No, I don't want to. It's scary. No. 真係 Yes, it is. 好乖喎呢個，佢好乖。你係咪 Look 真 at 係 my 咁？ shirt now. It's brown. 點解嘅？因為佢佢做咩啊？佢 poop 喺你度，唔係啊，佢 snap 咁搞笑。好啊，咩啊？特登知你中意蝴蝶酥，個蝴蝶酥你食喎，真係正喎，真係。朱古力奶。勁幾靚喎！我哋食。感覺點咧？嚇，我睇你咩飲？我買呢個，你有冇試過啊？你睇下新朋友，你見唔見到呢度個 bubble？好搞笑嘅新朋友。不如住呢區啊 Hello。 10分鐘到。哦。佢家姐嚟啫，睇下 Queen 家姐。坐大髀。Hello。你知唔知咩過嚟神？你聽下，1、2、3。我仲記得喎，姐姐。你想唔想學彈琴啊？又開始派炒啦。慢手工我哋喺。 I beat Jake with all these cards, and then I beat him. He chose. So we were supposed to choose all the cards. Jake chose these cards, and I chose all 7s. 哦。 And then I had 7 7s. 哦。 And then I put it down. 紐西蘭啲中菜廳會送泥湯，即係呢個類似粟米羹咁咯，我諗。都未見過羊腩煲咁激烈嘅喎，興高采烈咁喎。什麼？羊腩煲追羊腩煲喎，這個是應該係邊個手？我多啲。係咯。呢個係貴妃雞。唔係啊，係因為佢。哦，喺咗嚟啦。咁梗係要慢啦。哪個慢？妹妹包咁。哦，有啲落雨，太好啦！踢波冇落雨，而家落雨，而家先落，係咯。哦，拜拜，拜拜。你而家喺邊度 ？K8 個位，我哋喺邊度出？你知唔知？K8 Spiderman Pokemon 冇 Spider Ham。噴啲氣咯，應該估。但係你會唔會想喺屋企咁噴啲嘢出嚟，定係想出嚟咁噴啲出嚟？我唔知。呢度都好興 Pokemon 喎，你睇下。係咯。Simpsons。睇我有。腰帶，即係呢度買好多 WWE，但係你傻㗎嘛？嗰個佢個 Rey Mysterio 個身。呢個唔係都係 WWE 嚟㗎。誒係啊，應該。 That's Elena. 我哋喺 Domestic 嘅 Airport 去南島啦。睇食個 donut 喎，有人。你食咗成個朱古力糕啦！我哋買薯條，你哋食唔食飯？Best Ugly Bagel 又幾得意喎！食咩好咧？魚柳包，呢度魚柳包有 double 頭，好搞笑，因為佢有幾 ugly。OK 咯，幾靚啊，有乜問題 ？JJ 食炸雞。哦，行啦行啦，呢邊啊，我哋要離開 Auckland 啦，而家去邊度食 ？Queenstown。聽講話好靚嘅地方嚟嘅，差唔多全紐西蘭最靚。Yeah, by the way, we're living in a house. Oh, lucky you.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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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It's Marvel and stop wearing my seatbelt. I bet you can't do this. Bye.
到咧，快 Queenstown 啲山，啲山脈係好勁，即係周圍都係啲好靚嘅山咁樣。OK，我覺得我知道你覺得自己到咗，但係佢最緊要咧，我哋揾到個鎖匙喺邊啊嘛。2909，哎呀，呢啲咧唔係咁容易嘅，要有智慧先攞到噶嘛。呢度啊！咁梗係啦，大佬啊，成間屋人偷咗啦！好嚟，你唔使敲門嘅點解？算啦。好，恭喜晒！哇，歡迎歡迎歡迎！哇，成間屋啊，就係為你兩個啊，成間屋，即係為你哋啊！好，我去搬行李。空氣好舒服啊！哇，佢哋已經傻咗咁啦！哇，啲空氣，哇真係勁清新啊，大佬！係啊，好舒服啊呢度！哇，真係要 BBQ。好難有一個第一就咁嘅山林喺自己嘅後院，然後仲有一個湖喺呢邊。然後最靚呢個廳係咁樣嘅，哇！有個咁樣嘅湖景啊！呢有個 office room 嘅喎，幾搞笑，都係對住呢個湖景，跟住出翻嚟就係有 coffee machine 有咩係嘛？哇，有埋 capsule 添㗎。哦，咁幾好喎。係咯，有茶包，跟住有好多調味料。哇 ，powder 都有 rosemary 有。但係佢嗰啲油有冇咧？成日又有。書櫃有少少嘢，呢個我有啊。咦，咪先？點解冇洗衣機嘅？有啊，喺底下。哦。 好啦，我哋啊，終於嚟到 Queenstown 嘅核心啦，唔再喺核心嘅外圍啊。都咁多人咧，完全估唔到係一個好似比較荒蕪嘅地方。Street view 啊，好多人啊！嚟紐西蘭咁多日咧，除咗見到咁多羊咧，冇見到咁多人。以前我媽中意買呢個牌子，好似係咪呢度入邊點去睇下？哇，正喎，有呢啲 kebab 食啊！你睇下，內有乾坤，睇下先。係咧，哇，幾得意喎 ！We are open beer garden 啊，好似唔係呢度喎。揾到啦！我哋買呢部車衫。呢個好玩嘢喎。好嘛 OK， 係喎，呢個好得意喎。但我哋要認得佢哋邊個打邊個，嗰啲唔好認得。我有。係啊，千幾蚊㗎。但係幾得意喎，真係。係啊，好有紀念價值啊，好正啊！我入去，如果係俾埋，你咪想入去睇，我哋都可以。好似閂咗啦，係咪啊？但係食完之後再買。但係唔知閂未喎，你使望下先啦。我哋都會再嚟嘅。就係呢間唔知有冇位啦，我哋second restaurant try our luck again fully booked 啊，第二間冇位啦。都仲有啲餐廳真係唔介意啊，等我哋睇下個另外一間。一定有嘅，唔使得。另外一個希望嚇，經唔覺有個賭場。揾食都唔係咁簡單。第三間睇下有冇位啦，第三間。我哋揾到嘢食啦，而家6位，好嘢啊，勁啊！海鮮就價，第二晚食中菜。新年代。咁你要攤到人哋熱水嚟。好似暖喎。攤一隻先飲。我想兩個丟碗。你話知而家寫緊，聽日要今晚要買咩？聽日煮早餐食。叻仔啊！今日有冇餃子？ What? It's like a very professional cutter. That guy's not professional, guys. Look at what he's doing. Bruh. 唔係夠力，落到咁佢嗰兩個角度都靚嘅。你好似披薩。哇！真係。哇！似下教上啲婆婆嗰啲世紀大事，都幾靚嘅。同埋自己拆下。O K 喎。好，到爹哋啦，爹哋啦。得唔得？哇 ！Thank you， 好正啊喂，多謝。咁問公公要唔要？你要唔要？
佢問你要唔要？唔該啊。梗要啦。勁啊，成成。係啦，咁我叻仔識咁夾住咧。哇！人哋把隻好搞笑，唔緊要。哦，thank you，thank you Sage，多謝。但係有肉嘅豬手。你知唔知你食唔食雞尾啊？係咯。你話一隻頭先，好熱。你頭先又話一隻，食咁你係咪睇住食嗰啲？好唔好食啊？唔係好似好脆喎嗬，都 OK 啊。咪咪哒，我唔知。媽媽咪哦！ You're not Sigma 啊，鹿肉鐵板鹿肉，蝦球都幾靚嘅嚇。OK，咪食咗3餐，中菜呢餐係最好食啦，但係亦都最貴嘅，係。最好食唔最正宗，但係最貴咯。係咯係咯。好唔好食啊，晴晴？嚇 OK 啊？芝芝覺得咧？嚇好唔好食？咩？咩啊？咩？真係咩咯？咩？